秋葵，簡單嘅材料，即係一個辣椒、蒜頭同埋葱、豉油、花生油，咁樣健康對身體都好嘅，要唔使俾糖，即係豉油啫。而家我準備洗啦，準備洗，倒到個盤嗰度。嗰時咧，嗰啲頭咧冇剪晒，剪呢個，咁樣剪法就好啦，佢個營養冇流失嘅，咁樣嘅，全部都係咁樣剪嘅，都唔流失嘅。一個剪咗佢，切咗佢個頭，跟住擺喺碟，準備咗嚟蒸佢。秋葵洗乾淨，整咗頭之後，擺呢度，準備咗嚟蒸。而家準備材料，洗乾淨嗰啲葱，洗乾淨，應該擺呢度先擺上板，跟住呢嗰啲蒜頭搣衣，同埋嗰啲有冇爛嘢切出嚟，啲蒜頭。咁樣係蒜頭，啲碎葉，人哋係做嚟拍，我係唔拍嘅，就慢慢搣咁樣嗰啲葉，同埋呢啲辣椒仔一條，洗乾淨啦，嗰啲蒜頭擺喺砧板。切碎佢，你壓落去，佢都切，壓落去咁樣，跟住呢，輕輕小心手啊，輕輕咁樣，剁，唔使太用嘅，要粒粒，變陣要好減㗎。呢個辣椒仔呢，經唔識辣嗰啲唔使俾，識辣嗰啲俾少少，切粒，要好睇，要好食，鍾意食辣啲嗰啲要好食。啲葱花呢，切呢啲呢，隔開，變成呢唔使入味啲嚟，葱花咁樣切粒粒，切一粒切，唔好太細太幼呢就唔好睇，唔好食。準備咗呢個材料，而家水滾啦，準備蒸秋葵啦。擺一個蒸籠，但係冇太多水。擺個蒸籠，跟住擺個碟個秋葵擺呢度，要蒸5分鐘到8分鐘，冚蓋加水蒸5分鐘到8分鐘。整根秋葵，而家我喺呢度準備個材料，要爆香嘅材料，開火喺鑊嗰度，跟住加啲大概1斤嘅花生油，慢火細火，唔好太大火啊，慢火，跟住擺啲蒜頭炒。
炒佢，炒，聞到香味啦，聞到香味，打啲辣椒擺落去。好，跟住加1斤嘅豉油打落去，葱打落去，咁樣去熄火啦，熄火，炒熟啦，配料擺入湯底喺碗仔，地藥，熟咗啦，5至8分鐘嘅粗皮已經熟咗啦，而家俾啲頭先煮咗嗰啲醬汁攬喺面頭，健康又好食。大家可以試下做下呢個餸，大人好少都食得。我食咗一條，好食，鹹度啱啱好，健康嘅食材啊呢個。好，今日係咁先，下次再分享其他餸俾大家。鍾意呢條片嘅，撳個掣，黐住我。